朝早6點3個字，你企喺洗手間塊鏡前面望住鏡入面嗰個女人，你擰開水喉，啲水嘩嘩聲，忽然間呆咗一呆，眼角嗰幾條紋，法令位深到好似刀刻鬢邊嘅白頭髮又生出嚟，點染都染唔切。你呢一刻個心度浮現嘅係咩說話？係老啦冇用噶啦，定係覺得呢啲紋路係我呢60幾年人世間行過嘅軌跡，係我用歲月熬出嚟嘅勳章？好多老人家個心係前者，佢哋每朝早照鏡都好似俾人刮咗一巴掌咁見到嘅，唔係自己係一個被時代掟低、被社會遺忘，連仔女都嫌你左蒙嘅包袱。呢種痛唔係跌親隻腳嗰種痛，係一種好似水浸咁慢慢滲透入骨嘅隱痛，一種怕被時代嘅快車拋低，連尾燈都見唔到嘅恐懼。你呢份恐懼，呢份對自己嘅厭棄，先至係令你晚年無晒光彩，連財神爺路過你門口都掉頭走嘅真正元兇。唔信，我俾個數據你。香港中文大學一項長達10年嘅追蹤研究顯示，對衰老持負面態度嘅長者，佢哋嘅認知能力退化速度比持正面態度嘅人快30%，而患上心血管疾病嘅風險高出40%。你每日朝早嗰種我老啦、無用啦嘅自我對話，唔單止係情緒，佢係實實在在改寫你身體嘅生化反應加速，你邁向真正嘅衰老同衰敗。我好明白呢種感覺，唔係我睇書睇翻嚟，係我用呢半生嘅輪椅生涯親身感受到嘅。20歲嗰年，一場大病奪走咗我雙腿嘅活動能力。後生仔啱啱讀完書，滿腔熱血，世界好似一幅感受畫卷喺面前展開。忽然之間，老天爺同我講：你以後只可以坐喺呢張椅度，用離地3尺嘅角度去仰望呢個世界。嗰陣時，朝早起身望着天花，我連照鏡嘅勇氣都冇，我覺得自己係個廢人。但後來我發現呢個諗法先至係真正嘅癱瘓，唔係癱瘓你嘅肉體，係癱瘓你嘅靈魂，癱瘓你成個生命嘅氣場。當你自己都覺得自己唔配擁有美好事物嘅時候，你個氣就會散，個樣就會霉，運程就會衰。呢個唔係迷信，呢個係人性嘅規律，係宇宙嘅磁場。你試諗下，你身邊有冇啲咁嘅老人家？你唔敢同佢相處太耐，唔係因為佢老，係因為佢塊面上面永遠掛住一種討好人哋嘅卑微，或者係一種對全世界都不滿嘅戾氣同怨氣。佢開口埋口就係我哋啲老嘢邊度識㗎，轉頭又怨你唔尊重佢。佢日日夜夜追住啲仔女問食咗飯未，有冇記得着衫，幾點返屋企。你嘅世界縮到只得個廚房同個客廳咁大，你嘅人生話題只得嗰啲孫仔同個菲傭。你以為呢啲係愛係關心？唔係㗎，呢啲喺能量嘅層面嚟講係一種慢性嘅能量洩漏。你嘅氣場就好似一間漏風嘅屋，好彩嘅時候積返嚟嘅丁咁多福氣同貴氣，都喺呢啲囉囉嗦嗦、憂心忡忡嘅罅隙度偷偷流走晒你嘅面色，點會唔暗沉？你嘅運勢點會唔阻滯？我哋今日要傾嘅就係點樣喺人生嘅下半場打一場漂亮嘅翻身仗。我要同你講一個真相，歲月雖然會喺你塊面度刻上皺紋，但你完全可以令你嘅眼神散發出連鑽石都比唔上嘅光彩。呢個光彩我稱之為正氣。呢個正字好緊要，喺易經裏面，無論係干卦嘅天行健，君子以自強不息，定係坤卦嘅地勢，坤君子以厚德載物，個核心都係一個正字，守住正道，守住自己嘅心神，你就係自己命運嘅定海神針。一個女人嘅晚年最犀利嘅風水，最穩固嘅財位，唔喺你間屋嘅西北角擺咗幾多嚿金元寶，唔喺你銀行戶口有幾多個零，而係喺你塊面度，喺你嘅眼神入面
喺你由心而發嗰份清爽獨立同莊嚴嘅貴氣。當你活出呢份正氣，你啲仔女唔係因為責任先返嚟探你，佢哋係會主動想黐埋你身邊，吸你啖氣，沾你嘅光。呢個先係真正嘅吸引力法則，亦都係易經講嘅同聲相應、同氣相求。我哋深入啲去拆解，點解你不斷為仔女操心，會令你面色發暗，甚至搞到周身病痛。從現代科學嘅角度切入，當你長期處於高度焦慮嘅狀態，你嘅腎上腺會分泌一種叫皮質醇嘅壓力荷爾蒙。皮質醇呢樣嘢長期高水平分泌就係一個慢性殺手，佢會直接攻擊你皮膚嘅膠原蛋白，令你塊面鬆弛起皺，好似漏咗氣嘅氣球。佢會令你嘅微血管加速老化，血液循環變差，所以你塊面先至會變得暗啞無光，好似有層鏽跡喺上面。更加可怕嘅係，長期高皮質醇水平仲會抑制你嘅免疫系統，削弱你嘅記憶力，甚至令大腦入面負責記憶嘅海馬體體積縮小。哈佛大學醫學院有項研究指出，長期慢性壓力會導致端粒縮短。端粒係乜嘢？係你染色體末端嘅保護帽。端粒越短，你嘅細胞就越快衰老，你嘅壽命亦都會受到影響。換言之，你每為仔女操心多一日，你嘅細胞就加速老化多一日。呢啲唔係你買幾多千蚊樽嘅貴婦膏可以查得翻嚟㗎，因為嗰個根源係喺你嘅心入面，係你嘅心氣散咗。你塊面就係一塊廣告牌，清清楚楚寫住兩個字：焦慮。我見過太多咁嘅案例，有個70幾歲嘅老媽媽，日日夜夜操心，佢個40歲嘅仔驚佢婚姻唔幸福，驚佢俾老婆蝦，驚佢湊唔大啲細路，佢每一通電話都係放負，講唔夠兩句就喊苦喊忽。佢同我講佢啲仔女而家見到佢來電顯示，手都震埋，唔敢接佢電話。家庭聚會嗰陣，個孫都唔想俾佢抱，因為佢成身散發住一種苦味，一種霉味。佢好委屈同我講，我咁樣為佢哋，佢哋點解咁樣對我？係咪我老咗無用，所以個個都嫌棄我？我好認真同佢講，你啲仔女怕嘅唔係你老怕嘅，係你嗰種無邊無際、無孔不入嘅負能量。你呢種所謂嘅愛，好似一條溫柔嘅繩索，將佢哋綁到抖唔到氣。你付出得越多，你嘅怨氣就越重，因為你嘅潛意識喺度講，我犧牲咗我自己嘅人生嚟成就你哋，你哋有咩資格唔聽我話？呢種以愛為名嘅情感綁架，呢種隱形嘅控制慾，先至係破壞所有關係嘅終極殺手。佢令你嘅臉上寫滿咗犧牲、委屈同埋對回報嘅渴望。呢啲情緒會扭曲晒你嘅五官，令你望落去硬繃繃苦情，毫無貴氣可言。你連自己都唔愛，將所有嘅精神能量都寄生喺人哋身上，你嘅人生就變成咗一個空心嘅器皿，一陣風就吹得響，仲邊度會有厚重安穩嘅貴氣？呢度牽涉到一個好根本嘅哲學問題，人嘅自我到底係點樣形成嘅？你嘅價值係建基於你係人哋阿媽，係人哋老婆，係人哋嫲嫲呢啲社會角色之上，定係建基於你係一個獨立完整、擁有自我意志嘅生命個體之上？如果你嘅價值感全部來源於為家庭犧牲同被子女需要，咁當你啲仔女長大成人，佢哋唔再需要你換尿片，唔再需要你餵飯，甚至你嘅人生建議，佢哋都覺得係多餘嘅時候，你嘅世界就會徹底崩塌。呢個崩塌唔單止係精神上嘅，佢會真實咁反映喺你嘅肉體上，你會快速衰老，眼神會失去焦點，背脊會駝，行路會拖住隻腳。因為你嘅心靈支柱斷咗，你副計就再無動力運作落去。心理學家榮格講過一句話好深刻：
中年之後人生嘅危機，往往係因為我哋一直為咗成為別人期望中嘅自己而活，而忘記咗成為真正嘅自己。操心嘅本質係自我嘅喪失，係對無常嘅恐懼，係一種向外攀援不得自在嘅生命狀態。你嘅氣就係咁樣一點一滴散咗出去，收唔返嚟。你想晚年有財有運有貴氣，咁就要先從根源上改變呢種能量流動嘅方向，將向外不停攀援索取認同同回報嘅能量收返入嚟，滋養你自己嘅內心，滋養你呢副陪你行咗幾十年路嘅肉身。呢個轉念就係轉運嘅第一步。我哋成日講風水，講擺個咩陣可以催財，但好少人明你本人先至係行走嘅風水場。你面帶祥和，眼神清澈，氣息清爽，你行到邊度嗰度就係風水寶地。你滿面愁容，眼神渾濁，周身散發咗一種衰敗嘅氣息。就算你住喺半山嘅超級豪宅間屋，都係陰陰沉沉，毫無生機。財神爺係中意光猛、清爽、有正氣嘅地方㗎。你與其求神拜佛，不如先將你自己呢間屋打掃乾淨。老子《道德經》有句話：知人者智，自知者明；勝人者有力，自勝者強。真正嘅強者唔係去改變人哋，而係去駕馭自己。你能夠駕馭自己嘅情緒，駕馭自己嘅生活，你就已經係一個富有嘅人。講到呢度，你可能心入面會有個疑問：你講嘅道理係好聽，但我做咗人阿媽幾十載仔女，就係我身上跌落嚟嘅一塊肉。你叫我唔好操心，叫我冷淡，我點做得到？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直頭問到個核心。你放唔低，唔係因為你嘅愛特別偉大，係因為你未睇清楚操心嘅本質同埋佢帶嚟嘅實際後果。我哋再用一個更生活化嘅比喻去講你嘅生命能量。你嘅精氣神就好似一煲用文火慢燉咗幾十年嘅老火湯，係你用青春汗水智慧同愛一點一滴熬出嚟嘅，係你人生最精華嘅嘢。而家你啲仔女大咗，佢哋有自己嘅廚房，有自己嘅煲，佢哋要學識自己去煲佢哋人生嗰煲湯。但係你呢？你日日擔心佢哋唔識控制火候，擔心佢哋落得太多鹽，擔心佢哋煲腍湯，於是你不辭勞苦，將自己呢煲老火湯一殼一殼咁舀過去，倒入佢哋個煲度。你諗下，你日舀夜舀，你自己呢煲湯會點？會越嚟越少，越嚟越稀，最後乾塘連個煲都燒爆。而你啲仔女個煲湯呢？因為佢哋自己冇去實踐，冇去經歷失敗，你嘅湯佢哋又唔一定啱飲，結果兩煲湯都搞到唔湯唔水。呢個就係冇智慧嘅愛造成嘅雙輸局面。所以我教你嘅第一個習慣叫優雅地冷淡，並唔係叫你變得冷血無情、六親不認，而係叫你用一種更高嘅智慧去維護呢份親情。呢份智慧喺心理學上有個好出名嘅概念，叫課題分離，係心理學家阿德勒提出嚟嘅。佢嘅核心思想好簡單，就係要分清楚邊啲係你自己嘅事，邊啲係人哋嘅事。你仔女嘅婚姻幸唔幸福，佢嘅事業成唔成功，佢點樣去教育佢自己嘅仔女，呢啲通通都係佢哋嘅課題，唔係你嘅課題。你要做嘅係打理好你嘅課題，即係保持你自己身心健康，過好你每日嘅生活，令自己開心快樂。當你強行要插手干預人哋課題嘅時候，你唔單止剝奪咗人哋成長嘅權利，更加係將人哋嘅因果攬咗上自己身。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因果要去承擔，你幫佢承擔，就等於喺無形中削弱咗佢自己嘅生命力。呢個唔係愛，呢個係害你。睇下大自然，老鷹教小鷹飛，係直接將佢推出個巢外面，由得佢喺下跌嘅恐懼中奮力振翅。如果老鷹因為愛而一直將小鷹保護喺巢入面，
咁呢隻小鷹永遠都學唔識飛，最終只會餓死，天地不仁，以萬物為芻狗。呢種不仁先至係最大嘅仁愛，因為佢尊重每一個生命獨立成長嘅規律。紀伯倫有一首講仔女嘅詩寫得極好，你嘅仔女並唔係你嘅仔女，佢哋係生命對自身渴望所誕生嘅兒女，佢哋通過你而來，佢並唔係從你而來。雖然佢哋同你一齊，佢並唔屬於你。你有冇真正咀嚼過呢段話嘅意思？仔女係獨立嘅生命個體，佢哋有自己嘅命運軌跡，你嘅角色係陪佢哋行一段路，而唔係幫佢哋行晒成條路。將呢個理論落實到你嘅日常生活，就係我講嘅三不原則：唔問、唔教、唔管仔女返嚟食飯。你唔好再追問佢工作壓力大唔大，唔好再打探佢同另一半有無嗌霎，更加唔好實時彈出一大堆人生道理去教佢點樣做人。你只需要微笑，用一啲正面輕鬆嘅話題去交流，例如講下最近睇咗咩好書，去邊度行咗下，或者係一啲有趣嘅社會見聞，保持一種禮貌嘅沉默，一種得體嘅距離。你咁樣做，一開始你啲仔女可能會覺得好奇怪，甚至會有啲唔習慣，但你相信我，過一段時間佢哋會覺得返到嚟你身邊係一種前所未有嘅放鬆同享受，因為你嘅氣場改變咗，由一個高壓嘅審訊室變成咗一個溫暖嘅避風港。呢種唔管嘅態度會為你帶嚟一種神秘感同貴氣。你唔再係一個隨傳隨到任勞任怨嘅工具人老媽子，而係一個有自己生活重心、有自己獨立人格嘅得體能幹嘅女性。呢個時候奇蹟就會出現。你唔去揾佢哋，佢哋反而會主動過嚟關心你，想知道你最近忙緊啲乜。呢個就係宇宙嘅反作用力，係易經無妄卦嘅智慧。唔妄動，唔妄想守住本心，好事就會自然降臨。呢個亦都係無為二字嘅精髓。你用唔作為，反而促成咗更大嘅作為好。當你從精神層面開始做斷捨離，停止咗能量嘅無謂消耗之後，我哋就要開始講第二步，點樣為你副肉體機器進行精準嘅能量補充。呢步我稱之為建立你嘅身體存摺。後生嗰陣，我哋嘅身體存摺就好似有個大水塘，有排都未用完。就算捱幾晚通宵，食幾餐公仔麵，瞓醒一覺又一味活龍，但係到咗晚年，我哋嘅身體機能就好似一個用咗幾十年嘅水龍頭，嗰個開關已經開始生鏽，水流量變細，個水塘嘅庫存亦都越嚟越緊張。呢個時候，你任何一樣消耗都係好大嘅一筆支出，所以你一定要學識好精明咁樣去儲蓄，而唔係盲目咁去投資買貴嘢。好多人有個誤解，覺得要補身就一定要買冬蟲夏草食燕窩，買成10000蚊一盒嘅貴價補品。我同你講，呢啲係商家想你使嘅冤枉錢。對於大多數嘅老人家嚟講，你最需要嘅並唔係嗰啲名貴嘅滋陰補腎嘢，而係最基礎、最容易被忽略嘅嘢——優質蛋白質。蛋白質係乜嘢？係你身體每一個細胞嘅建築材料。你塊面嘅皮膚點解會鬆弛？因為你皮膚底層嘅膠原蛋白同彈性蛋白流失得快過製造。你雙腳點解會無力？因為你嘅肌肉量喺度不斷流失。呢個喺醫學上叫消肌症。根據世界衛生組織嘅數據，60歲以上嘅長者如果唔進行適當嘅蛋白質補充同力量訓練，每年會流失1%到2%嘅肌肉量。10年落嚟，你想象下你嘅身體會變成點？你想保持面部嘅飽滿光澤，想行路行得穩陣，唔使自己行得走得慢騰騰，你就一定要食夠蛋白質，唔使買咩貴價和牛龍蝦，每日一隻新鮮雞蛋，一磚滑溜溜嘅豆腐，
一碗香濃嘅黑豆漿，一嚿清蒸嘅魚。呢啲平實嘅嘢就係你身體最渴求嘅建築材料。你要將每一餐都當成係為你嘅身體存折入錢。食一啖優質蛋白就係存一個銀仔，食一啖冇營養高糖分嘅垃圾食物就係拎走一張大鈔。你呢個存折有幾厚，直接決定你晚年嘅生活質素，係行得走得頭腦清晰，定係周身病痛要人照顧。除咗食，另外一樣最重要嘅儲蓄就係睡好覺。呢個覺唔係話你早早上床攤喺度眼光光，等天光就叫瞓得好。我講嘅係高質素嘅深層睡眠，尤其係我強烈建議嘅午覺。你千祈唔好睇小中午嗰半個鐘到1粒鐘嘅小睡，佢嘅修復作用對你嘅大腦同心血管系統嚟講係任何藥物都比唔上嘅。日本東京大學有項研究發現，每日堅持午睡15到30分鐘嘅長者，佢哋患上阿茲海默症嘅風險比唔午睡嘅人低咗將近一半。我哋從易經嘅陰陽肖像去睇，中午係一日之中，陽氣最旺嘅時候，物極必反，陽氣去到頂點，陰氣就開始滋生。呢個時候你順應天道小睡片刻，就係喺度幫你身體嘅陰陽轉換，加啲潤滑油，令你呢副機器嘅齒輪唔會磨損得咁快。特別係對女人嚟講，睡眠係最天然最強效嘅美容療法。喺深層睡眠嘅時候，你身體會分泌生長激素，呢種激素負責修復你受損嘅細胞，合成新嘅蛋白質。簡單啲講就係喺度幫你換膚。你瞓醒之後嗰種皮膚水嫩嫩，帶住自然紅潤嘅感覺，係你用幾多貴婦面膜都敷唔出嚟㗎。所以我成日講，如果你晚黑瞓得唔好，中午都一定要補一補瞓覺，唔係浪費時間，係你對肉身最大嘅善待，係俾你嘅細胞有時間去修復日間累積嘅損傷。呢度我更加要同你提一個同玄學有關嘅概念。2026年係丙午年，天干地支都係火，火氣極旺。我哋學易經嘅人知道火燥傷陰，最消耗嘅就係人體嘅津液，即係你身體入面嘅水。呢個水喺中醫講法，包括你嘅血液、淋巴液、口水，甚至係你皮膚底層鎖住嘅水分。女人係水做嘅。呢句話唔係我講嘅，係《紅樓夢》入面賈寶玉講嘅，但背後有住深刻嘅中醫理論支撐。女人以血為本，以水為養，津液充足，人就水潤飽滿；津液耗損，人就肝脾衰老。你晚年想望落去有光彩，唔似一塊乾爭爭嘅菜乾，你就一定要保住呢個水。所以你嘅飲食重點唔係大魚大肉，而係要食多啲潤燥生津嘅嘢。最平最正嘅係咩？就係雪耳，一朵雪耳加幾粒紅棗蓮子，燉到佢起膠，咕一聲吞落肚。呢種植物性膠質可以直接滋養你嘅肺陰同胃陰，令你嘅皮膚由內到外保持水潤。明代名醫李時珍喺《本草綱目》嗰度都記載，雪耳潤肺生津滋陰養胃，係平民嘅燕窩，效果一啲都唔輸俾貴價貨。呢個就係用最便宜嘅成本去對抗流年火氣對你嘅傷害，保住你嘅財富。因為你嘅面色水潤飽滿，人就睇落有福氣。有福氣嘅人，人緣自然好，財路自然通。再講多句，除咗食嘅飲水都係一門學問。好多老人家怕夜尿，成日唔敢飲水，結果血液變濃稠，中風風險增加。記住，每日飲夠6到8杯暖水，慢慢飲，唔好一次過灌。呢個係維持你身體風水最基本又最有效嘅方法。講完補身，我要講最後一個，亦都係最關鍵嘅一個習慣。呢個習慣唔關食飯事，唔關瞓覺事，而係關乎你靈魂嘅窗口，你嘅眼神。我教嘅呢個習慣叫收編神采。你試下留意身邊唔同嘅老人家，有啲人嘅眼神係渾濁渙散無焦點嘅，
好似隔住一層磨砂玻璃望嘢咁。你呢個頭同佢講緊嘢，佢對眼唔知道飄咗去邊。但係有另外一啲老人家呢，佢對眼係定嘅，係清澈嘅，係有光嘅。佢望住你嘅時候，你會感覺到一種力量，一種被睇穿，但同時又好溫暖嘅感覺。呢種人你唔敢喺佢面前講大話，唔敢隨便呃佢，甚至會喺心底度生起一種尊重同敬畏。呢種眼神，我稱佢為罪神。眼神罪嘅老人家好少會俾人呃，佢哋頭腦清醒，思維敏捷，判斷力驚人。呢種人晚年嘅財運一定唔會差，因為佢嘅頭腦同定力令到佢可以喺任何複雜動盪嘅環境中，一眼就睇穿事物嘅本質，揾到普通人睇唔見嘅機會。黃帝內經有句話：五臟六腑之精氣，皆上注於目而為之精。你嘅眼就係你內臟精氣嘅顯示器，係你成個人生命力嘅濃縮。你內在係充盈定係空虛，係安定定係慌亂，望住你雙眼，一眼就知點樣先可以練到呢種聚神嘅功夫。好簡單，唔使錢，唔使工具，只需要你每日花5分鐘時間。你而家係咪坐喺度或者企喺度都得，將你嘅身體放鬆，腰背挺直，但係唔好用力，係一種鬆而不懈嘅狀態。然後輕輕咁合埋你嘅雙眼，唔好用力夾，要好似花瓣合攏咁，好輕好自然，將你所有向外界散出去嘅注意力，好似收漁網咁，由你嘅耳仔、鼻哥、皮膚一點一滴收翻入嚟，集中到你嘅眉心，即係我哋俗稱印堂嘅位置，感受一下你嘅呼吸，唔好刻意去控制佢，只係靜靜觀察佢係深定係淺，係快定係慢。你可能會感覺到好多雜念湧上嚟，無緊要，唔好鬧自己，唔好煩躁，只係好似睇住一條河入面嘅落葉咁，由得佢哋流過，唔好跟住佢哋走，維持呢個狀態。5分鐘之後慢慢睜開你對眼，你試下即刻拎塊鏡照下自己，你會發覺你嘅眼神多咗一份平時冇嘅定力同光芒，個人望落去精神為之一振。呢個練習就係喺度幫你節省能量，因為人嘅能量有80%以上都係通過你嘅眼耳口鼻呢啲感官向外耗散嘅。你主動閉上雙眼，切斷主要嘅能量輸出口，就好似將一隻漏水嘅桶重新箍緊一樣。佛家講，靜心一處，無事不辦。你嘅心能夠定落嚟，你嘅眼神就可以聚，你嘅運程就會隨之改變。呢個修神嘅道理喺易經嘅咸卦同艮卦入面講得好透徹。咸卦講感應，係你嘅心同外界事物點樣連結，而艮卦講停止，係話俾你知，要喺適當嘅時候停止你嘅感官追逐，要更其背，不獲其身，行其庭，不見其人。意思就係，當你可以做到視而不見，聽而不聞，唔被外在環境牽住鼻子走，你嘅本心就會顯現。呢個本心就係你最強大嘅氣場來源。當你嘅心神可以守得住，唔好俾外界嗰啲無聊嘅八卦、仔女嘅瑣事、親戚嘅是非帶住嚟走，你個人就會散發出一種好安穩、好莊嚴嘅氣息。呢種氣息就係我哋苦苦追求嘅貴氣。你試諗下，一個眼神堅定、神情安然嘅老人家企喺度，佢根本唔需要講任何嘢，佢本身嘅存在就係一種力量。咁樣嘅人，邊個敢睇小佢？佢啲仔女又點會嫌佢囉嗦？因為佢唔再係一個向外索取能量嘅情感黑洞，佢本身已經變成咗一個可以發光發熱嘅能量源頭。仔女翻到嚟係為咗充電，係為咗感受嗰份安穩。呢個轉變係由內到外嘅真正脫胎換骨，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家。有一老如有一寶。呢個寶唔係話你留低幾多層樓、幾多股票俾佢哋，而係你作為一個生命體，你自身所散發出嚟嘅智慧、品格同頻率
本身就係最珍貴嘅傳家寶。所以我今日要直接了當同你講，擊碎一個社會灌輸俾你嘅錯誤觀念。有錢就有位，好多人覺得我老咗，只要我仲揸住啲錢，揸住層樓，我喺屋企就有話語權，啲仔女就一定會孝順我，尊重我呢個諗法，大錯特錯。你見到幾多有錢嘅老人家，臨終前幾年，仔女係為咗佢嘅身家先至圍住佢轉，一旦分身家分得唔勻循，即刻對簿公堂，個個都話你偏心，最後搞到死都唔眼閉。呢種位係用利益換翻嚟嘅，虛假到不堪一擊。你試下真係攤喺床度喐唔到嘅時候，你本紅簿仔可以幫你抹身換片咩？你層樓可以陪你傾偈解悶咩？唔可以㗎。晚年真正嘅財位，真正令你屹立不倒嘅位，係你嘅清爽同獨立，呢個先係任何人甚至連死神都奪唔走嘅財富。咩叫清爽？就係唔好再攬住一大堆無謂嘅人際關係、情感包袱同埋物質垃圾。你嘅屋企，特別係你間睡房，要乾淨企理，空氣流通，唔好堆到成個貨倉。咁啲幾年都唔着嘅衫、過晒期嘅藥、用唔着嘅雜物，通通清走。日本雜物管理諮詢師山下英子提出嘅斷捨離，唔單止係執屋，更加係一種生命哲學。你嘅心靈一樣要係咁唔開心嘅，陳年舊事，對某個親戚嘅怨恨，對仔女嘅不滿，全部都要調你嘅人清爽。你企喺度嘅嗰個氣場就清爽。咩叫獨立？獨立唔單止係經濟上，唔使問人攞錢，更重要係精神同意志上面嘅獨立。你可以自己決定今日去邊度飲茶，可以自己決定睇邊本書，可以有自己嘅朋友同社交圈。你嘅快樂唔需要寄託喺任何人嘅身上。美國有項長達75年嘅哈佛成人發展研究，得出一個震撼嘅結論：真正決定人晚年幸福品嘅唔係財富，唔係名望，而係良好嘅人際關係同埋一顆能夠自處嘅心。當你真係活到咁樣，你啲仔女反而會覺得你好型好潮，佢哋會好驕傲咁同朋友介紹，呢個係我阿媽，佢好犀利㗎，自己一個人去歐洲旅行，仲學埋影相添。你活得越正，你嘅生命能量越充沛，你塊面度散發出嚟嘅自信同光彩，就會形成一股好強大嘅磁場，令你啲仔女忍唔住想翻嚟親近你，想同你分享佢哋嘅生活，想喺你身上吸取人生智慧同正能量。呢個唔係佢哋責任上嘅回家，而係靈魂層面嘅回家。佢哋係翻嚟沾你嘅貴氣，你呢個阿媽變咗佢哋嘅精神燈塔。講到呢度，我哋成個由內到外，由心靈到肉身，由氣場到眼神嘅重塑工程，基本上已經講咗一個完整嘅藍圖。但你唔好以為聽埋就算，知識如果唔轉化成行動，佢只係一堆喺你腦入面發霉嘅信息，一啲用處都冇。你知唔知道根據心理學嘅研究，一個人聽完一場演講或者睇完一篇章，24小時之後，佢可以記翻嘅內容唔夠10%，除非佢做咗一樣嘢，就係即刻行動。只有透過行動知識，先至會轉化成你嘅血肉，變成你生命嘅一部分。我坐喺輪椅上面，都可以憑住呢啲信念，一個人揸住架車走遍全世界400幾個城市。我身體有殘障，都可以活出自己嘅尊嚴同價值。你四肢健全，行得走得，你嘅條件比我好100倍。你有咩藉口話自己做唔到？呢個世界上面無任何人可以令你變得低賤，只有你自己先會睇低自己歲月。呢個小偷，佢可以偷走你光滑嘅皮膚，偷走你烏黑嘅頭髮，但佢永遠偷唔走你嗰份由生命歷練熬煮出嚟嘅智慧，偷唔走你嗰雙看透世事嘅眼神，更加偷唔走你嗰顆自強不息、
頂天立地嘅心。只要你呢盞心燈唔滅，你就可以將你生命最後嘅呢段路行得比任何人更加光明磊落，更加優雅從容。好，今日嘅分享差唔多到尾聲。我知道改變係難嘅，特別係維持咗幾十年嘅習慣，但係只要你想，任何時候開始都唔會遲。你願唔願意由今日開始為自己作出一個微小嘅改變？如果你願意，我想邀請你喺下面嘅留言區親手打一個正字，呢個正字係你對自己嘅一個承諾。承諾由今日起，你會守住自己嘅心神，活出你嘅正氣。打完個正字之後，希望你都可以分享一樣嘢，就係你而家最想改掉嘅一樣壞習慣，係成日囉嗦，仔女係晚晚睇手機，睇到唔肯瞓，定係成日同嗰啲三姑六婆講是非，將佢打出嚟。當係同過往嗰個唔識得愛自己嘅，你作一個徹底嘅告別。我會喺留言區同大家互動，睇下邊個嘅決心最大。你唔好睇少呢個小小嘅動作。當你喺咁多人面前作出宣告嘅時候，你就等於同天地同所有人表咗態。你嘅潛意識就會開始配合你，推動你向住呢個目標前進。呢個就係言行一致嘅力量，係改變命運最直接嘅方法。如果你想繼續同我一齊用更高嘅智慧去睇清呢個紛亂嘅世界，特別係想知道喺即將到嚟嘅2026年，女性朋友點樣可以運用易經嘅智慧去避開嗰啲隱藏喺身邊專門損害女人福報嘅陷阱，點樣喺動盪嘅世局之中穩住自己嘅家庭同財富，咁你就千祈唔好錯過呢個頻道嘅其他內容。你嘅訂閱唔單止係對我嘅支持，更加係你為自己嘅人生揀選咗一位同路人，一位願意同你講真心話、講有用嘢嘅老友記。撳一下個訂閱掣，撳埋隔離個叮當，我哋就唔會走散。你訂閱咗呢個頻道，就會成為你手機入面嘅一盞小燈。每當你迷茫無力，唔知點樣行落去嘅時候，就打開嚟睇下、聽下，我會喺度陪你歲月不敗美人。真正嘅美人唔係無皺紋，而係有靈魂。歲月會令你老去，但氣場會令你重生。做一個越老越正嘅女人，唔需要人哋嘅認可，因為你就係自己嘅傳奇。你嘅存在本身就係俾你仔女最好嘅榜樣，最深嘅祝福。記住，你唔係一個等緊落幕嘅過氣演員，你係自己人生下半場嘅主角、編劇同導演。由今日起，攬住個正字，做一個有光嘅女人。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記住我嘅說話，心寬身靜，自然就會路路順風。我哋下一集再見。